嚟翻hostel 街邊檔食啦。咁咧係好簡單嘅。嗌咗個雞蛋炒苦瓜、豆腐炒肉碎，同埋一個青湯麵。青湯麵好似伊麵咁。咁咧呢餐都 OK 嘅，因為咧我哋叫佢連調味料啊、雞精啊乜都唔好落，淨係白炒咯。白烚。佢因為之前咧佢有病啊。係頭先晏晝嗰餐食咗個乳酪啫，可能係個乳酪出事咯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早晨，大家好，今日係4月17號，而家係4點40分，我哋喺喀什車站會坐車去和田，而大概係11點鎖緊到。我哋5個鐘車程，咁我哋嘅早餐係咩呢？今朝L 姐呢就係一個藍莓 cream 包。而我呢，就係食橙嘅朱古力包。咁而家咧就係朝頭早9點鐘啦，咁我哋仍然咧都仲係坐喺架火車度，都仲未到嘅。咁我哋嘅目的地咧就係我哋絲綢之路嘅最後一站和田啦。咁和田咧就係以前絲綢之路一個好重要嘅城鎮啦。咁佢就係最出名咧就係呢個玉石啊、珠寶啊呢啲咁樣嘅嘢咯。咁而家咁無聊咧，就可以講下咧我哋呢次新疆旅行嘅攻略。首先就係食嗰方面咧，就係大家記緊咧，一定咧就係唔好嗌牛肉啦，羊肉係 O K 嘅，羊啊、雞啊或者鴨都係 O K 嘅。同埋最緊要咧就係要話呢個咩啊，酒鹽同埋少油，因為佢咧真係好鹹嘅啲嘢。另外咧就係我哋喺喀什咧就住咗4日啦。咁原先我哋咧有一日咧係會去 Joy Tour 嘅，咁但係因為都係睇嗰啲湖啊、雪山啊咁咯，所以我哋咧就冇再去啦。因為其實跟 tour 係都幾辛苦㗎。咁所以我哋4日都喺嗰個古城裏邊啦。咁古城咧其實係好大嘅，咁咧佢就分開好似人個肺咁啦，分開左右兩邊嘅。咁咧我就推薦大家咧住喺西邊嗰邊嘅，就唔好住喺東邊，因為咧西邊咧嗰個咧就係靚啲嘅，啲街道小街道靚啲啦，同埋咧係清靜啲嘅。而東邊咧就係嘈雜啲嘅，佢靚嘅街道咧就係得1、2條嘅啫。咁所以就推薦大家咧喺喀什古城裏邊要住喺西邊。仲有啲咩攻略咧？避開啲小學。係啦，同埋咧要避開嗰啲學校，因為啲學校咧朝頭早咧晨咁早咧就會響操噶啦，播到好大聲嘅，咁啊你就要起身噶啦，咁瞓唔到噶啦，咁啊，仲有啲咩特別嘅嘢咧，K 車唔好搭。係啦，仲有就係睇到我哋依架列車啦，我哋呢架 K 車咧千祈唔好搭，即係 K 車啦。我哋頭先咧全車咧都係咧混雜喺啲巴基啊、印度啊啲大叔裏面嘅，而家好啲啦，而家更新咗係啲女士正常啲嘅咁樣咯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新疆好得意啊，即係雖然係中國啦，但係咧嚟到係唔似去咗中國㗎，因為嗰啲人種啦，同埋食嗰啲嘢啦，都唔似係中國嘅，所以我覺得好得意。好似去咗印度或巴基斯坦咁樣咯，同埋好似烏茲別克嗰啲人啊，講嗰啲文都有啲似嘅。咁暫時諗到係咁多啦，遲啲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我哋終於嚟到和田站啦，而家係早上嘅11點45分，我哋終於到啦，希望我哋可以摸到好多石頭啦。咁咧就坐咗20零30分鐘的士咧，就到咗呢個和田我哋訂咗嘅酒店啦。上到嚟我哋嘅房間啦。咁今次嘅房間咧，我哋都係咧照樣係升級成功嘅。咁300蚊包早餐2晚，有少少似廢墟酒店嗰度啊。
呢條呢就係玉龍客集河啦，據聞喺呢度呢就係可以揾到好多和田白玉㗎。各位，而家我就教大家點樣做啲貪裝王牌地公蝦過去，喂，好多層嘅，我哋慢慢行過去，過嚟啊！我哋要爬入去，偷偷地咁樣，好危險咁爬入去，人哋攔住晒嘅。我哋要爬落去咧，係佢要去目標咧，佢要去執玉喎，因為呢度係和田嚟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就可以喺呢個窿嗰度咁樣爬過去對面咧。芝芝而家忙緊呢執佢嘅寶石啊！大家咧以為呢度咧係嗰啲美食夜市嗰啲攤檔啦，原來唔係啊，全部咧都係賣石頭嘅，好似賣魚，好似街市咁多。芝芝咧睇完佢啲心頭好之後咧，終於咧都可以咧同我一齊去食嘢啦。咁呢間餐廳咧係好靚嘅，喺酒店附近啦。咁價錢咧都唔貴嘅，都係一啲傳統嘅新疆菜咯。平均咧每一餐咧，我哋都係食123蚊咯，咁樣都係用微信啦或者美團咯，可以有優惠嘅。咁咧，我哋今餐晚餐咧就喺我哋酒店附近嘅一間美食店啦，又係新疆傳統菜。咁啊，嗌咗一個胡椒手撕雞啦，跟住咧有一個葱蒜炒蛋啦，跟住咧有一個係湯麵啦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食啦，呢個係沙葱炒蛋。其實似韭菜，有咁韭菜味。但係咧，佢呢個咧好得意噶，一條條啊，從來未見過係咁樣噶。有啲似日本嗰啲綠色嗰啲海草啊。跟住咧試咗呢個湯麵嗰個撈麵個汁係好多菜底啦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好多菜啦。佢呢個係咩肉啊？牛肉。係咪？定係豬肉啊？分唔到啊！好似牛肉，但係竟然係 O K 嘅，O K 啊！咁樣呢個係胡椒乜啊？手撕雞啊嘛，係咪？唔係手撕雞嚟嘅咩？但係好似係胡麻手撕雞。係啊，胡麻手撕雞，呢個都好胡麻。呢個係好味啊！同埋咧咁大盤嘢咧，58蚊就呢碟嘢，呢碟麵咧連埋呢個咧係20蚊好似。呢個葱蛋咧就好似28蚊定38蚊咁樣咯。咁佢呢個環境都 OK 噶。今餐咧就大約食咗咧港幣130蚊度啦。今日4月18號，強烈紫外線兼沙塵暴，所以咧不適宜出門，留喺酒店度休息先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次係第一次喺酒店嗰度嗌美團咧送外賣，我哋咧嗌咗2個雞湯米線，因為咧出邊好曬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留翻喺酒店嗰度睇戲啦，跟住我哋晏啲咧就先至出去最後拼搏啦。之前因為佢話要執啲美食啦，跟住我哋就食飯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聽日下晝1點鐘咧就會離開新疆，就完成咗我哋呢個絲綢之路去中亞嘅旅程噶啦。啱先嗌嘅雞米線，菌雞米線。我嗌嗰個係，咦？呢個係菇嚟嘅，佢應該係咪筍嚟噶？我都，總之2個差唔多樣嘅喂。唔知啊，真係差唔多樣嘅物體。跟住佢有啲湯咧係另上嘅，自己倒落去嘅。休息咗一陣呢，我哋就搭車啦，去到和田屯城呢笪地方嘅。咁佢呢度啲屋仔咧就比較特別啲啦，全部都係啡色，就唔同客集嗰陣時嗰啲五顏六色嘅。咁但係其實呢度都係冇咩睇嘅。如果唔係諗住執玉啊，揾啲寶石嘅話咧，其實和田呢笪地方係唔需要嚟嘅，因為佢
近沙漠邊緣啦，佢啲空氣咧係好差噶，好多沙塵啊。大家好，我哋第2晚嚟到呢度食飯啦，咁我哋今次就叫咗辣子雞啦，98蚊。跟住咧就嗌咗呢一個撈麵啦。你可以油爆雞嚟嘅。辣子雞咧係佢係乾身咁樣就係嗰啲辣子雞咯，四川嗰啲辣子雞。跟住呢個麵咧，我哋琴日都食過嘅，係 OK 嘅。而家咧喺房間望出去咧，今日嘅沙塵暴咧就係咁樣啦，乜都睇唔到啦。我哋咧好簡單咧，就落到嚟酒店啦，就食我哋嘅早餐啊。咁咧介紹佢個早餐好簡單，就係有啲粟米啊，有啲南瓜啊蒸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一啲唔好食嘅包，冇餡嘅包啦。然之後咧就係燒白雞蛋啦，即係呢啲係雞蛋啦、炒菜啦。呢啲係中式嘅早餐就係咁啦，都係炒菜啦、蘿蔔、薯底絲啦，跟住咧就係都係琴日嗰啲嘢啦，炒唔知咩雲耳豬肉啊、西芹雲耳啊咁樣，跟住咧就係呢週都係炒飯啦、菜啦，都係呢啲嘢啦。跟住咧有一個係豆漿水啦，唔係豆漿話係豆漿加水喎。跟住咧呢度就有啲粥啦，粥。咩米粥同埋綠豆粥啦，我哋都係唔會食嘅。早晨，今日係4月19號，沙塵暴。咁咧今日咧就係咧我哋呢個絲綢之路去中亞嘅旅程嘅最後一日啦。咁我哋總共咧就係去咗34日。乾杯！係啦。而喺我哋第13集嘅裏面咧，我哋估飯錢咧。咁係有人有呢個勝出嘅參賽者嘅，咁咧同埋咧我哋會喺呢個神秘大抽獎啦，同埋勝出嘅參賽者裏邊咧，即係芸芸之中咧就揾咗相近嘅優勝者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你哋個名咧係好難猜係邊個，咁所以睇下呢一位咧究竟係邊個啊？你係邊個啊？唔該你話俾我哋聽啦，我哋會有專人咧去聯絡你嘅。咁我哋食完呢餐之後咧就會離開啦。咁喺不久嘅將來咧，我哋將會咧再同大家分享咧我哋下一個嘅旅程嘅。拜拜。大家好啊！咁咧見到我身後邊咧就係呢個沙塵暴啦，咩都睇唔到噶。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就要有一個沙塵暴裝備嘅。大家睇下我呢個帽，你要用呢個帽咧笠住個頭，連個耳仔都笠埋嘅，跟住咧仲要戴俾呢個。防備沙塵暴嘅眼罩，2個口罩，眼鏡口罩，真正呢個就係完美嘅防備沙塵暴裝備啦，大家不妨參考。而家我哋咧上咗車啦，見到咧前面咧係咩都睇唔到嘅，對面都睇唔到嘅，大沙塵路。大家好啊！又係咧最後嘅感恩與投訴嘅環節咧又嚟啦。咁大家咧都可能咧會好好奇想知道咧一齊旅行咁耐咧，咁究竟有冇危機出現過咧？咁答案咧係有嘅。話說咧就係咧上一次咧由烏茲別克啦翻去新疆嘅途中啦，因為我哋要轉機啦，咁要喺機場嗰度咧逗留成8個鐘嘅，咁咧就冇覺好瞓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下晝一翻到我哋嘅 hostel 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吩咐阿芝芝咧就休息下啦，到夜晚黑真係肚餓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先至係一齊再睇下去邊度食嘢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到差唔多夜晚9點幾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咧芝芝咧靜雞雞自己個人咧就出咗出邊喎，出咗去酒店嗰個大堂嗰度喎。佢咧從來都冇睇我啦，又冇問過我啦，又冇揭開塊簾嚟到裝過我點啦，就自己走咗出去啦。跟住我就靜雞雞咧走出去及下佢啦，佢就同埋啲男人一齊咧圍住坐埋一圈喎，自己喺度睇手機啦嚇。咁我就已經開始好嬲噶啦。跟住後面咧俾我又再發現咧，原來佢咧
咧就去問人借錢，不特止咧，佢仲走出街自己去食嘢，仲買埋電話卡呢啲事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第二日咧我就好嬲啦，嬲到咧我係有諗過係咪即係想要取消呢個行程啊咁樣咯。跟住後嚟我哋就坦白咁樣去分享翻啦，跟住咧先至知道咧，原來係我咧唔知道咧，佢咧唔知咧，我一直都係醒嘅，我冇瞓嘅。但係咧，我嘅立場咧，我係以為佢知嘅，因為我其實我係冇瞓過嘅。我咧係開住好大聲 Running Man 咧，特登俾佢知道咧，我係醒咗嘅。但係佢竟然自己走咗出街做咗呢啲咁嘅事咧，咁所以我就覺得佢都唔需要同我一齊玩，佢都中意自己嘅。咁所以我就好嬲咯。係咯，咁樣，咁後嚟就因為坦白分享咗，所以咧就係咧關係咧就可以升級啦。如果大家唔同你另外一半去分享，去坦白咁樣分享嘅話咧，就會絕交啊！翻到嚟香港都會疏遠啊、絕交啊咁樣咯。呢個就係呢個投訴同埋感恩嘅我嘅感受咯。Hello，咁而家到我嘅辯解時間啦。咁因為前一晚我哋喺食餐嘅時候咧，嗰個沙律可能對 L 姐嚟講係有敏感，我又冇乜點食，所以我冇乜肚屙嘅現況出現。然後之後我哋喺機場度咧外等啦，咁佢又瞓到覺，我真係瞓唔到啊。咁我就可能我真係好怕山堡嘅地方，如果我攬住佢瞓會好啲。咁我要問下 Sherry 得唔得啊？咁咧就因為喺啲山堡嘅地方瞓唔到啦。咁然後到我哋去到 hospital 嘅時候咧，咁我係一食完個公仔麵之後，我就一瞓到夜晚9點幾，我係長瞓。咁我然後之後我去望佢嘅時候咧，佢係黑濛濛，因為我意識到咧，我哋醒嘅時候咧，我哋嗰啲火，我哋自己張床嘅眼燈咧會着噶嘛，咁就俾人知道我醒咗啦。咁而我裝佢嘅時候咧，佢黑濛濛，咁我咪唔好搞佢咯。咁佢又肚屙。大家眼燈仔㗎，但我睇唔到嘛，咁我睇唔到嘅，梗係以為佢會瞓，好似我咁樣一瞓就瞓長瞓嗰啲咁啊嘛可以，咁我咪自己出去坐咯，喺個大廳度咯。咁然後之後我諗啊，咁我又肚餓，點算咧？嗌醒佢，揾佢落去，我覺得好慘，即係嗌醒人要人哋同我去食嘢，我覺得呢個行為我未開放得到啦。咁所以我就去求救咯喎，咁我而家係明謝兩個肯借錢俾我嘅人嘅，第一個係 Sherry 啦，第二個係 Angela 噶，我真係非常多謝佢哋咁信任我，我只係可能睇啲 WhatsApp 咁樣問佢哋借錢啊，咁佢哋就好快咁樣就轉咗啲錢俾我啦，咁我就可以喺自己嘅手機度買到數據啦，咁又可以落到街度食嘢啦。咁然後之後咧，咁我第二日翻上嚟啦，咁我就同佢講，佢唔知做乜早起身過我嘛，咁我就同佢講，你落街行下啦。咁佢又藐嘴藐舌，唔知發咩嘅神經咁樣個樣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琴晚咧搵人借咗錢買咗電話卡，我食咗個雲吞牛腩麵咁樣啦。咁然後之後佢就開始哇個樣黑晒喎。佢話做乜唔嗌佢？咁我話我見你眼燈都冇開，咁你又唔舒服，咁咪要瞓，咁咪好正常。咁咪瞓咯，係咪？咁然後之後佢就話唔係喎，你知道我醒，我真係唔知你醒啊！我就講咩咧？你以為你知我知，其實我乜都唔知咁樣。咁佢就順咗條氣，即係可能佢自己都消化咗。即係我講個答案俾佢聽，其實我真係唔清楚啊嘛，同埋我都誤會咗。原來我真係唔知點解我 feel 唔到佢醒喎。咁我係覺得佢知我醒，然後之後我先至會咁。我都發咗少少脾氣，就係咧，佢竟然行出去個大廳度見到我，佢竟然唔話俾我知喎，佢自己躝翻入去喎。雞雞走咗出去，我即刻嗌我啦，所以我仲要嗌你喎。所以我即刻扯咗火就話：你知唔知？我唔知，知唔知？你唔知咁樣，就咁。